大家好，我係仲文，多謝大家支持。喺上幾集講完決戰葡京之典之後，其實好多人敲碗叫我睇埋萬歷嘅其他作品，而當時戲中嘅主要角色楊正華講出咗喺萬歷嘅作品入邊，決戰葡京之典已經係最好睇嘅一部。其實咧，當年萬歷咧，佢個系列咧有4部曲嘅。第一部咧就總之我唔記得個次序咧，熾天使、半支雪茄、決戰葡京之典同埋魔夢。最推介你係邊一套咧？我最推魔夢，一定要睇，因為佢係最尾拍嗰套，去到最後係使晒啲錢啦，冇錢拍啦，即係最冇錢係。係啦。就係因為咁樣，我一直未有勇氣挑戰呢套被稱為萬歷最出色嘅作品《魔夢》。直到前幾日晨咁早咁嘅8點起身，就返香港時間同各位會員一齊睇。我夠膽講啊，成功完全睇晒呢套片嘅大家，都係一齊食過紅膽軍艦壽司，共過患難嘅王子兄弟。就係因為咁樣，本身有其他出片計劃嘅我，都忍唔住要插隊，立即做呢一集鳩仔溝，令唔係會員嘅觀眾都一齊置身呢個魔夢地獄。夢呢係我發過好多次啦。我哋見到嘅第一個畫面就係咁樣噶啦，完全冇任何製作方嘅 logo、標題之類嘅直接播片，可以話係仲直接過 AV 啊！片中呢幾個應該係喺萬歷製作室工作嘅成員，去講自己對噩夢嘅睇法。你以為呢啲嘢會係劇情之後嘅伏線嘅話，我只可以話你仲未可以跳出常識嘅框框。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呢個係萬歷嘅世界，除咗常識之外，乜柒都有。呢幾位喺剪接工作室講嘢嘅哥哥仔，大家唔好以為佢哋會好似蔡新強咁樣講嘢咁有沉浸感啊！呢班人絕對唔係演員，甚至可以話係一個比較有趣、識講嘢嘅人都講唔上。聽佢哋講嘢嘅無聊程度，難受指數簡直係爆燈。另外一個夢啊，被狗嚇喎，真係搞到我而家最怕狗啦。電影正式出片頭同埋工作人員嘅 credit， 背景不停出現一把中國古刀嘅畫面，唔講仲以為係尋秦記之類嘅穿越電影。而單單喺呢個片頭，我哋已經有預感呢套戲到底會有幾難，因為呢度嘅攝影師就叫一燈，剪接師就叫一剪，出品人就叫天下無敵，證明咗呢度嘅製作人員係有幾唔想落自己嘅名嘅。而呢個片頭，我哋見到林偉雄呢個名，即是演員林雲中嘅本名，但係之前葡京之典嘅演員陣容係冇佢名嘅，而賴錦記呢個名，原來係指骨精良啊，即係葡京之典嘅主角係骨精良啊。故事一開頭就係由一個妙齡少女瞓帳幕嘅鏡頭開始，畫面跳去唐文龍、林雲中同埋幾個女仔會合，一班人打算去露營過夜。除咗遲到嘅焦皮之外，呢套戲仲有唔少有名有姓嘅演員，好似唐文龍啊、鄺文勳啊，睇落點都有製作過葡京之典喎。但係點解會被講係萬歷作品嘅巔峰呢？你哋見到呢條片有成30幾分鐘，就知唔少嘢啦。希望大家睇埋落去先會知我講咩。一班人隨住輕快嘅音樂出發，再行入深山，音樂慢慢變得詭異。而鄺文勳同埋骨精良原來係情侶嚟嘅，包括卡哇伊哥在內，眾人都係一對對嚟玩嘅。除咗楊正華同埋林雲中之外，而楊正華喺呢套劇成個流馬車咁。你想太多，會見天殺桃花，無伴終老。到底係導演要求啊？楊正華認為呢個角色係應該咁演繹啊，定係佢嘅本色演出呢？而林雲中睇嚟不甘只係同楊正華一組，改為同鄺文勳互動。但係亦都令到骨精良出面爭風呷醋嘅。做乜嘢？喺一個充滿奇怪昆蟲嘅地方各人都喺度打情罵俏嘅。我講緊係包括楊正華同埋林雲中啊。你唔玩？我讀尿先。快！而林雲中喺中途埋山邊放水嘅時候撞正呢個鄺文勳同埋骨精良分手。骨精良亦都誤會林雲中係有心偷聽，而且認定佢係第三者，要對佢喐手嘅。你中意龍尾巴啦？你根本就係中意佢。而喺大家都阻止骨精良嘅時候骨精良終於理智斷線，徹底黑化，逃入深山。喺一對非常有萬歷風格嘅鏡頭之下，畫面竟然巧合地同經典恐怖遊戲《死魂曲》嘅視界系統十分相似。而林雲中同埋鄺文勳喺揾骨精良中途坐低講，骨精良係因為近來收藏咗一把叫魔夢嘅古刀而聲情大變嘅。魔夢唔怪個名，
話說其實骨精良係因為你兩個行得太埋，所以先會發狂。如果抽有你一半咁咪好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兩個人都唔打算避忌下，而係走去怪把刀呢。明明有男朋友，就是整天和這個傻逼卿卿我我，又說我衝動，又說我有脾氣，整天都說我在發狂失控，受到魔夢控制，全部找自己問題好不好？哦，朋友妻咪走雞。而另一方面，楊正華同埋卡哇伊喺另一邊山頭揾，而中間卡哇伊因為擔心想打俾個女朋友，而唔知點解楊正華非常之堅持卡哇伊要打到電話通為止。打俾人，佢俾人咪打俾人咯，傻仔。點解啊？再打，行過去，打埋啲人先啦。而當佢同唐文龍唐 Sir 會合嘅時候，佢哋發現咗一間荒廢嘅小屋，而卡哇伊亦都察覺到唐 Sir 嘅表情異樣。有冇見過 Superman 啊？而喺骨精良唔知去向嘅情況之下，林文忠竟然仲翻去同班女 BBQ， 仲不忘講一個非常之低級嘅鹹濕笑話。有一日有個阿媽同個仔去搭地鐵，咁搭下咧，個仔就話：阿媽，我好想屙尿啊！我好急啊，真係要屙尿，阿媽不如喺度屙得唔得啊？跟住咁，阿媽，我屙落你口度啊！咦？聽埋先，傻咩咁污糟咁點屙啊？都唔係笑話嚟。唔係喎，聽埋先，唔係喎，阿媽，我成日都見到阿爸屙落你口度喎，你唔係啊！我冇講㗎，我真係想去廁所。我阿媽喎喺度。所以你俾人打真係唔關把刀事咧。呢兩條女走埋山邊諗住放水啦。但係唔知點解條女都仲係好堅持拎住包熱浪，兩個人分開小解。點知道呢個時候骨精良現身，仲將鄺文勳殘忍咁樣殺咗。當眾人趕到嘅時候，骨精良已經又再消失喺森林之中。話分兩頭，唐 Sir、楊正華同埋卡哇伊嗰邊仲喺廢屋嗰頭揾緊骨精良。好明顯見到卡哇伊已經開始接唔住楊正華嘅超凡演技，開始 hea 做。Max， 我哋過去揾下秋先啦，我轉頭過嚟啊。哇，唔係刀牙柄夫噶。係我知啊，我到料先，你中意啊？當我哋以為故事已經開始進入直路嘅時候，一堆不明所以嘅空鏡同埋九唔搭八嘅音樂，又再浪費咗大家幾分鐘嘅時間。當唐 Sir 同埋卡哇伊已經入咗戲嘅時候，楊正華都仲係狀況之外嘅。原來唐 Sir 嘅前女友，即係卡哇伊嘅家姐，都嚟過呢個地方。而為咗表現唐 Sir 冇翻嚟幾年嘅懷緬之情，你哋估下萬力會點拍？冇錯，就係同紅爺嘅做法一樣，索。眾人離開，楊正華因為擔心林文忠，所以就諗住翻去集合地點，點知就跌低扭傷腳，所以就留咗喺度休息。原來林文忠嗰邊已經揾到骨精良，就喺眾人追上去嘅時候，骨精良突然自隊。就係咁樣，骨精良就掉低咗呢把妖刀，領咗便當。而林文忠受到妖刀魔夢嘅引誘，拎起咗呢把刀。而唐 Sir 對於林文忠同埋楊正華嘅去向同埋安危，好似毫不關心，反而係出發去揾鄺文勳同埋骨精良嘅屍體。兩個條屍喺邊度？而喺另一邊，林文忠已經揾到腳受傷嘅楊正華。而睇嚟，導演同埋林文忠已經開始頂唔順佢，最終喺楊正華唔為意嘅時候，手起刀落，換取觀眾嘅耳朵暫時清靜。其實有冇可能係楊正華本身太煩，所以惹來殺身之禍，而完全唔關呢把刀事呢？呢個的確係值得令人深思。唐 Sir 一行人一邊搜索，同時提議其他人先行離開。呢個時候，卡哇伊就講出當年佢家姐亦都係因為捨身救學生而犧牲性命，而身為佢男朋友嘅唐 Sir 今日亦都想做同一樣嘢，但係我就唔係好明啦。一班人一齊安全落山報警，同佢自己一個留低一個人揾，其實一個人留低係冇幫到件事，不禁令人懷疑唐 Sir 其實係為咗扮型而講呢啲嘢嘅。呢個時候，林文忠若無其事咁樣翻去同大家集合。唔知點解佢哋好中意集合之後又分散，分散之後又集合。今次林文忠就同卡哇伊同佢個女朋友一組，再進入森林揾一早已經被殺嘅楊正華。三個人入到深山，林文忠突然露出本性襲擊卡哇伊。正當兩人互相角力嘅時候，卡哇伊嘅女朋友巧明突然之間到底發生咩事啊？呢個時候嘅林文忠都感到迷惘同埋錯愕，但係既然對方一心送頭，林文忠亦都只可以成全。咁樣我送你一程好唔好？
另外一邊，唐 Sir 同埋阿蘇由揾出事嘅同伴，突然之間變到表白同埋喺度打情罵俏，完全將其他人嘅生死拋諸腦後。今日好開心，今日好開心。兩個人恩恩愛愛咁樣遊山玩水，反而意外咁樣發現到楊正華嘅屍體。兩個人返到小屋，見到林文忠，唐 Sir 喺佢嘅眼神已經知道對方唔妥。兩人纏鬥入到森林深處，最終唐 Sir 為咗生存，只有將林文忠殺死。而呢個時候，遲到嘅蕉皮同埋佢女朋友而家先到，眾人趕返入森林揾到唐 Sir， 見到林文忠已經死咗。而大家喺打算落山報警嘅時候，原來唐 Sir 已經將妖刀擺咗喺身邊。嚟到呢度，你哋係咪以為呢套戲比起《葡京之巔》更加有紋路？影像垃圾嘅比例嚟講，亦都冇《葡京之巔》咁過分，係咪？喺呢度，我講一個真相俾大家知啊。其實呢套戲只係過咗1/3，剩翻個1/3先係呢套戲嘅精華。如果《葡京之巔》係成套戲平均咁樣分佈垃圾影像嘅話，呢套《魔夢》就係先用頭半嘅時間令你鬆懈，再草力狠狠咁樣一下重擊，用影像垃圾將大個噴到一面都係。我知你哋見到呢集鳩仔溝仲有一半都未完，係咪都開始 feel 到奶奶啲嘢呢？冇錯啊！之後嘅影像我會破天荒咁樣足本俾大家睇。大家如果唔想挑戰，驚夜晚瞓唔着嘅話，呢個係你最後嘅逃生機會。但係講明俾你知先，我哋同會員嘅一眾兄弟已經成功挑戰到最後。如果到咗而家嘅你都仲未走，好有膽識去片。覺得其實夢係一件唔錯嘅事咯，亦都可以有種途徑俾你宣泄。我夢好刺激嘅，追得太過貼嘅話咧，亦都可以有種途徑俾你宣泄。自己真係經歷過，好刺激。追得太過係感覺到自己個心跳得好犀利，亦都可以非常非常自己真係經歷最深可以咁樣。潛意識裏邊我發覺追得太過貼嘅話，有陣時會覺得發夢咧，好似係會有一啲最深好特別。潛意識裏邊我發覺每一個人都係追感覺到自己個心有陣時會覺得發夢咧，好似係會有一啲好特別最深意思去。潛意識裏邊我發覺每一個人都係追求緊啲刺激。有陣時會覺得發夢咧，好似係會有一啲好特別到嘅意思去感受。係我平時都唔係咁重複㗎，呢件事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我哋遇到嘅就係同一件事件裏邊我平時重複㗎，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我哋都知㗎。對，同一件事件裏邊係延續啊！我永遠都想追求翻自己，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變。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我永遠都想追求翻唔好嘅事，自己飄遠累到你自己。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係一件唔好嘅事，會累到你自己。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係一件唔好嘅事，會累到你自己。解決呢個夢細拆尾咩事都發生加有人呢啲交到自己呢件事幾時出現？夢其實係一種解決呢個夢拆尾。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加有人呢啲叫注記嗰陣，呢件事幾時出現？好先嘅夢其實係重複㗎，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佛家有為有啲叫注記，呢件事幾時出現你都唔知㗎。覺得其實重複㗎，係一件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可以或者會有途徑可以宣泄。噩夢好刺激㗎，追得太過貼嘅話咧，可能係一種可以有種途徑。自己真係經歷緊可以咁樣嘅嘢。噩夢好刺激㗎，係感覺到自己個心跳得好犀利。可能係非常非常自己真係經歷。潛意識裏邊，我發覺每一個人都係追求。感覺到自己個心跳得覺得發夢咧，非常非常好特別嘅意思去暗。潛意識裏邊，我發覺每一個人都係追求緊啲刺激。有陣時會覺得發夢咧，好似係會有一啲咁嘅嘢嘅，好特別嘅意思去暗示俾我聽。我平時都唔係咁樣樣嘅。呢件事幾時出現你都唔知㗎。見過遇到嘅就係你好彩。我平時都係延續啊！我平時重複㗎，係咁樣樣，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唔知㗎。同一件事件裏面，會係延續啊！快過2次。重複㗎，自己飄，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同一件事件裏面，我永遠都想追求翻個2次，就係自己飄。影響到你嘅情緒。對方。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係一件我永遠都想追求翻呢個夢會再次，會累到你自己。可能影響到你嘅情緒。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咩事都係一件你自己唔好嘅事，會累到你自己。解決呢個夢世事莫強求，咩事都會發生，你自己一即係搞到自己思想都好羨慕好混亂。夢其實係一種解決呢個夢拆未來。世事莫佛家有人發嘅注記，遇到嘅幾時出現？好羨慕。夢其實重複㗎，永遠都唔重複㗎，每一個 shot 永遠都唔會變。佛家有人嘅叫注記，同一件事幾時出現你都唔知。會
重複㗎，快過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嘅，或者會有對方嘅 POV。我永遠都想追求翻呢一個夢會再次出現。可能影響到你嘅情緒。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係一件唔好嘅事，會令到你自己心煩意躁啊，咩事都會發生，你自己覺得即係搞到自己思想都會有時候好混亂，不斷解決呢個夢咧？世事莫強求，發緊夢，一場夢。我好羨慕。夢其實係一種預測未來咧。佛家有云呢啲叫註記，呢件事幾時出現你都唔知㗎，重複㗎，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嘅，或者會有新嘅結果出現。點啊？仲頂唔頂到啊？你係咪估唔到萬力為咗將呢條片夾硬撐到一套電影嘅長度，完全泯滅人性，將一整套戲重新播過一次？為咗唔俾大家好過，佢仲將呢段回顧加非常洗腦嘅魔性人聲，不停重複影片開始嘅時候嗰幾個素人嘅訪問。你哋係咪以為咁就完啦？你哋咁樣諗就真係太睇小呢套戲，因為呢度只係呢對影像垃圾嘅一半咋。畫面突然跳去唐 Sir 嘅女朋友阿蘇嘅後日談。影片由佢寫日記嘅方式講翻成件事，咁你哋估下阿蘇嘅回憶錄入邊係用咩畫面去襯托佢嘅對白呢？冇錯，就係電影前半段嘅所有畫面，又再 loop 一次，簡直係喪心病狂。為咗大家嘅健康着想同埋降低個難度，我唔打算將呢段片再次放俾大家睇啦。阿蘇喺回憶完結嘅時候，唐 Sir 拎住妖刀魔夢拜訪，暗示阿蘇將會凶多吉少。記唔記得一開頭成套戲我哋見到一個妙齡少女瞓覺嘅畫面啊？原來成套戲都只不過係呢條女嘅噩夢。邊有發啲咁嘅夢嘅？咁呢條女嘅噩夢就完咗啦，但係大家嘅噩夢就仲未完。將呢段後日談嘅回憶錄剪短，呢個亦都係我對大家嘅最大慈悲。因為諗到仲有一個最終大佬未打，連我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最後大家又翻返去萬力工作室，重新問過呢幾個素人同埋萬力本人對於夢嘅睇法。嚟到呢度，我已經唔期望大家可以睇得晒，但係我會喺呢度足本咁樣播晒俾大家睇。講過啦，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嘅。其實你覺得夢係乜嘢嚟？夢啊？有好多種啦，有啲可以做到，有啲可以做唔到啦。好多人都會將夢擺落一啲專用詞裏邊，其實好籠統喎呢樣嘢。發夢咧有好有唔好，但係如果發咗夢你能夠做到嘅話咧，應該叫做係好事咯。但係做唔到都冇壞嘅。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你有啲理想喺夢裏邊有㗎，而你真係做到嘅話咧，係幾開心。但係咪已經暗示咗啲嘢咧？就係話夢其實係一種預測未來咧，即係將會發生嘅事咧，或者係啟發緊另一樣嘢，就係話相反嘅咧。呢樣嘢真係估咯。喂，有咩意見啊？你又早做發夢喎，係咪啊？講下夢係咩嘅？你覺得？夢啱啱發咗個夢，好多條女，正。咁即係你冇發啲惡夢啦。啱啱嗰個夢。你咧？你又有啲咩睇法咧？我好耐都冇發過夢，冇得瞓點發夢咯？係咪？唉，你做嘢就係咁辛苦嘅。當你做到好攰嘅時候，瞓覺咧就唔會有夢發嘅。會唔會係發咗夢之後知咧？唔知咧，係咯。所以現實同埋夢咧就好難分得開嘅。會唔會發夢係咁做嘢咧？做嘢嗰陣時就係咁發夢咧。嗰啲叫白日夢啊！唉，好多種夢。喂，咁你咧？你有咩意見咧？你又夢啊？你覺得係咩嘅？我好中意發夢㗎，白日夢又好，咩夢又好，惡夢都好。惡夢好刺激㗎，但係有一個夢咧係我發過好多次啦。同一件事件裏邊會
發過兩次，就係自己 POV 同埋對方嘅 POV。我永遠都想追求翻呢一個夢會再次出現，呢個係最深刻嘅。另外一個夢啊，被狗嚇咯，真係搞到我而家最怕狗啦。呢個夢咧，每年都會出一次，所以咁怕狗。每年都出現一次。係啊。重複㗎，永遠都唔會變，每一個 shot 會少嘅。會暗示啲嘢咧，我可能係。暗示到我一路都會怕狗咯。但係發生咗未？未發生喺個夢裏邊，我俾狗咬嘅時候係好細個，但係當我大個記翻起我每年都會有呢個夢嘅時候，當我問翻我屋企人係咪真係俾狗咬過，但係我屋企人話冇嘅。我自己啦，都試過㗎，就唔係重複一種夢，但係延續啊個夢，好似有分集數咁喎。今次發到呢度停咗，跟住冇幾耐再發夢，係延續翻之前個夢繼續。我都有試過。你都有試過咁？係啊，我試過發夢扎醒咗之後咧，起身去廁所，翻嚟再發翻同一個夢，係真係延續落去嘅。但係到最拉尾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嗰個夢就斷咗啦。但係好緊張咯，所以我最中意發個夢就係永遠有延續嘅。第二晚再發翻，好似睇電視劇咁樣，都可以繼續睇翻落去嘅，或者會有新嘅結果出現。幾刺激嘅呢樣嘢。但係如果係咁講嘅話咧，個夢如果係一個唔好嘅夢咧，我諗你都唔想延續落去。唔係喎，我好想喎。好想延續落去。因為我唔會覺得夢會影響到我自己咯。夢係當係一個娛樂咯。唔會係話會諗住將來會係點咧？發完呢個夢之後，會唔會真係好似一樣咧？我唔會擔心呢樣嘢，好有驚喎，發啲惡夢。惡夢，所以我話好刺激啦。我唔會擔心會係惡夢嘅，所以係惡夢又好，好夢又好，再發多次冇所謂。人就追求呢啲咁嘅感覺。潛意識裏邊，我發覺每一個人都係追求緊啲刺激啊嗰啲咁嘅嘢。我隨便發多啲耳夢。呢啲係同人性有關，即係個人係點咧，你會發啲咩夢嘅？講真。我又唔係幸福。點解？因為佢想發咧，就係因為佢冇得發。佢冇得發嘅原因，佢嘅人咧就唔係咁樣，所以就唔會發呢啲咁嘅夢。其實啱啱就相反咗啦。啱相反。咁如果譬如話發咗個惡夢，個惡夢裏邊對自己非常之不利嘅，係第一身對自己非常不利嘅。啊，咁你哋又會唔會譬如話去追求，想去解決呢個夢咧？即係譬如話或者係逃避現實，自己去諗，幫佢作個故仔啊，有一個完美結局咁就算數咧。作完都冇用啦，要再發翻先。心安理得啲喎。作完要再發翻先至係覺得係心安理得㗎，因為嗰個都係我自己娛樂，我自己諗完都冇用啦。或者可以攞自己個夢出嚟拍一套戲做題材。我想問你，有冇發一個夢喺夢境裏邊見到人完全唔識嘅，咁咧跟住喺現實生活中撞翻呢個人，有冇試過咁啊？有啊，唔好話一個人啦，同一件事都會發生過啦。佛家有人呢啲叫珠璣，但係能夠去再次去揾翻呢個人或者呢件事出嚟咧，佛家就講叫你唔好揾啦。世事莫強求，遇到嘅就係你好彩。遇到你會唔會覺得？反而你遇到嘅話咧，可能係一件唔好嘅事，會累到你自己心煩意躁啊，咩事都會發生，你自己估計唔到。但係你可能你會唔會想識佢嘅話，見過你嘅？唔會，唔會當陌生人、陌路人。係啦，講過啦，唔好追求自己去見到，因為你喺個 moment 裡面，除非你真係覺得嗰一剎那係你夢裏見過，如果唔係你去揾都冇用㗎，漫無目的㗎，都唔知嗰人喺邊度出現。呢件事幾時出現你都唔知㗎。好
得意一種感覺咯。有陣時會覺得好似係點講啊？就有所思夜有所夢。有陣時咧又會覺得好似係好真實嘅感覺。好似完全唔知道自己係發緊夢嘅。感覺係好自己真係經歷緊嗰啲咁樣嘅嘢。咁但係當你去到發下，去到某一段時間嘅時候咧，你又會自己覺得，咦，好似係發緊夢喎！我平時都唔係咁樣樣嘅，我平時都唔識呢啲人嘅，我平時又冇見過一啲咁樣嘅嘢嘅。我曾經係試過咧，有幾次咧係發緊夢嘅時候咧，譬如好似一啲情況就係話去到騎樓邊。有個感覺就係話我係發緊夢嘅，我跳落去都冇事嘅，咁我就試下跳落去。你有冇發過夢啊？發夢我都覺得係一種充滿娛樂性嘅嘢啦，咪當睇戲咯。發夢咪好似你好多戲喺唔同時候會上映嘅，咁你當佢欣賞一場戲，咁你會覺得好 enjoy，唔好去深究究竟話究竟入邊含義係啲咩啊嘅話咧，其實每一次夢你會覺得好娛樂性，咁每次見到嘢都會唔同。even 係你會覺得好恐怖嘅，令到你好不安嘅又好，咪當睇一場恐怖片咯。突然間遇到啲好開心，好似話夢見啲舊已故嘅親人嘅，咁你咪當好開心，咪一住敘舊咯，唔好去深究究竟醒咗之後現實俾翻啲咩你咯，而係你真係當佢一場戲咁去睇，咁你會覺得其實夢係一件唔錯嘅事咯，一種可以有一種途徑俾你宣泄，就咁。其實係一個枯燥嘅生活裏邊一種點綴。至於頭先你所講話見到啲未見過嘅人啦，咁呢樣嘢其實諗下又諗到一樣嘢，未必一定係即係預言將來嘅嘢，可能其實係你前生嘅嘢，可能你根本係見過呢個人，不過唔係呢一生嘅，好深喎。咁頭先都講到佛家啦，咁我又講得遠少少其實基本上發夢呢樣嘢真係好難講，可能係前世，可能今生，可能係來世。總之好有算，冇又算，無謂追究咁多啦，係咪？追究多唔好嘅，有陣時追得太過貼嘅話咧，可能係一個危機。係，正如淨係撐三個咁講啦嚇。其實你哋又覺得夢呢樣嘢究竟係乜嘢嚟嘅咧？有啲咩感想對夢呢個咁嘅字？同埋你哋發夢裏面有啲咩特別嘅夢嘅嘢可以講講咁樣？有陣時會覺得發夢咧，好似係會有一啲好特別嘅意思去暗示俾我聽一啲嘢咁樣。試過有一次係好耐之前咧，曾經發過一個夢，就係話我喺屋企就望到對面屋。有個女仔沖涼，唔係沖涼好奇怪咯，係一啲好不可思議嘅嘢。咁唔知點樣佢係冇着衫嘅，全身係冇着衫嘅。咁就笠個頭咧就笠住個金魚缸，罩住喺度。咁然之後咧就行近隻窗嗰度咧，就跳咗落街。咁第二日咧，我當時嘅女朋友咧就同我講分手。咁好得意咯，嗰種感覺，覺得硬係個夢好似係有一啲啟示咁樣樣，但係又嗰個感覺好得意，好真實晒唔知啊！我都同意啊！覺得個夢有陣時啲夢咧，好似有啲啟示，即係喺個夢裏面發完之後咧，會發覺咦現實生活中有啲似曾相識嘅事出現喎。咁我覺得，咦係咪好似我發夢見過，定係究竟我真係遇過咧？即係搞到自己思想都會有時會好混亂。同埋有時會好多時發夢嗰陣時，如果係有啲惡夢咧，你明知係假嘅，但係你都會好驚咯。咁可能會突然間扎醒，但係可能就好想自己醒嗰陣時，但係就醒唔到喎，唔知點解嘅喎。咁佢可能真係驚完啦，驚晒啦，咁啊突然間扎醒啦。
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咯。係咪俾鬼責啊你？應該唔會啩？喂，我真係試過俾鬼責得好勁嘅。有一次好似發夢嗰隻，係好即係個感覺咧，我唔自己到呢一刻我都唔知究竟係發緊夢啊！即係當時係發緊夢啊，一個係真係俾鬼責嘅，係試過直情係俾佢掹我對腳，因為瞓下咧就唔喐得，成個人唔喐得，醒咗，咁跟住咧就感覺對腳俾人捉住，咁就一路好似想拉我埋去牆邊咁樣，咁就一路拉咁，我一路掙扎都掙扎唔到，喐唔到，想叫又叫唔出聲，咁跟住最後都即係出盡全身嘅力去掙扎去嗌，咁突然間就咁樣成個彈起咗，嗌得好大聲。咁我嗰陣時同我爹哋媽咪住咧，咁我媽咪走出嚟，喂咩事啊咁我驚住嚇親佢哋咯，咁我就話冇事，我發個夢。咁但係嗰陣時嗰一刻，我唔知啊，到依家我都仲未肯定得到究竟係真係發夢啦，抑或真係俾鬼掹腳咯。科學啲嘅方法個答案就係發夢老人家咧就俾鬼責。但係有時我會覺得啲夢咧，好似係好容易影響到你嘅情緒。可能日常生活之中有啲嘢令到你好谷氣嘅，好嬲嘅。咁可能喺現實生活中你可能冇得發出嚟。咁我試過有次發夢，咁我唔記得咗咩事㗎啦，但係就好興咁我瞓咗覺。咁突然間喺夢裏邊咧，自己喺度講粗口啊，喺度鬧。咁突然間屋企人問我有時同屋企人住，咁屋企人問我：你做乜嘢？我發夢啊！屋企人話：你發夢都咁惡嘅，自己唔知喎，自己知道嗌出聲喎，但係唔能夠去控制喎，究竟係咪自己真係嗌出聲？即係嗰種感覺疑幻疑真咯。所以有時發夢嘅嘢咧，可能係夢境，根本你唔想自己唔會做嘅嘢嚟嘅，不嬲都係。係自己唔敢做，唔敢講嘅嘢，就喺夢度講晒出嚟。同埋有一個感覺好得意咯，真係有陣時會自己知道自己係發緊夢嘅，咁就會同自己講就係話，發緊夢啫，唔使驚，冇事嘅咁樣。咁我繼續發落去啦。係啦，又繼續發落去。好似我成日同埋咧，你有冇試過會去點講啊？真係去追個夢，即係延續個夢㗎嘛？係啊，好似有上下集1、2、3集咁樣咧。哇！今晚發完，覺得個夢好正啊，但係好似未有結局喎。跟住第二版咧就會，好我睇下試下發唔發翻個夢先。通常啲醫學我先會追。我又未試過咁喎，我係試過瞓下一覺咁發夢，咁個故事突然間扎醒，想繼續個故事，咁然後跟住繼續瞓落去，咁會繼續發翻㗎喎。係有嘅。會係咁嘅樣。其實你哋有冇試過發啲夢咧？啲夢俾你嘅感覺係好驚好真，但係你係成日認住呢個夢咧係好恐怖，即係直頭真係俾你一種震慄嘅感覺嘅。有試過一次發夢俾我而家都唔知係乜嘢我可以講話係怪獸定唔知之類，但又唔係怪獸，即係我當時嘅發夢係見到嗰樣物體，但係唔係好 sure 係乜嘢，類似唔知係馬騮、猩猩，但係一啲好平常嘅嘢嚟嘅，但係就唔知點解係好驚嘅，係發夢俾佢哋成班咁樣追，咁就係感覺到自己個心跳得好犀利，好驚。即係直情係覺得真係會俾佢哋追到嘅時候就唔得掂㗎啦，係啦，咁咯，係最驚嗰次咯。我都試過，但係我好善忘啲夢，我都未冇一個話好會記得個夢係即係會點樣，但係就唔會記得個感覺咯。好多時有陣時發完之後，可能會真係好驚。咁但係驚完之後咧，跟住就唔記得究竟個點樣驚法咯。魔夢其實都係發緊夢，一場夢。咁好唔好睇，其實就係睇你哋嗰啲樣嘢。咩話？你仲喺度？點解你咁睇唔開呢？
呢個世界仲有好多事值得你去做㗎。嚟到呢度，只可以話你同我哋眾多會員一樣排除萬難，終於嚟到呢度。既然你對呢啲電影咁有特殊感情，我誠意邀請你加入會員，一齊成為呢個極限地下放映會嘅一員。我已經冇咩可以講，希望大家俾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你嘅朋友，令到佢哋成為下一個受害者。我哋下次見，拜拜。好唔好睇，其實就係睇你哋啦呢樣嘢。